工作係做成點樣？啱啱講過呢個中央機制其實係咪發揮得好咧？係咪能夠促進婦女事務咧？香港嗰個管治方式咧，其實係佔一個好重要嘅因素嘅。咁好啦，我哋再睇下回歸10年，香港嗰個管治嘅模式係點咧？喺度咧，我唔係一個全面嘅分析，不過有幾點咧，我覺得咧同呢個對影響香港呢個婦女事務咧係比較重要，有幾點咧因素我想帶出嚟講下。第一，香港而家仍然冇一個民主選舉，從特首嗰個小圈子選舉到功能團體嘅選舉，即係立法會功能組別呢啲嘅選舉，而區議會就一路咧都冇廢除到話委任制，而家仲繼續有呢個委任。咁你睇到咧喺呢個咁樣嘅選舉制度底下咧，其實好着重咧某一啲利益，某一啲界別嘅利益。嗱，呢啲咁嘅局部嘅利益咧，同埋一啲不民主嘅制度底下咧，其實咧我哋會睇到咧，可能會出現有啲情況咧，就係所謂利益輸送啦嚇，或者係益自己有嗰啲咁樣嘅一啲嘅做法。咁所以咧，我哋曾經都聽過曾蔭權講到親疏有別係嘛？親疏有別就係佢嘅一個管治嘅其實喺暗地裏都講咗，呢個係一個後果嚟嘅，一個小圈子選舉產生嘅一個特首或者係一啲嘅議員或者官員嘅時候咧，我哋睇到咧就會出現咗呢個問題啦。其實親疏有別咧，我哋都會睇到，即係其實係即係益自己人嘅一啲嘅做法啦、管治方式啦，亦都呢個係有咁嘅後果咧，就造成一啲所謂利益交換啦。我哋睇到咧喺呢個咁樣嘅選舉制度底下咧，冇個民主基礎，有利益輸送，有台底交易，益自己人。最後近年呢個曾蔭權仲講強政勵治，係咪好得人驚咧？強政勵治講得好聽就係一個好有 leadership 嘅，話好有領導才能嘅特首出嚟管治香港咁。但係咧，如果喺咁樣嘅基礎底下，冇一個民主基礎底下，呢一個會唔會變成呢一個獨斷獨行嘅一個嘅特首咧？更加強化咗咧，我哋睇到一啲嘅所謂喺一啲政策上邊咧出現咗正話剛才我講嘅一啲問題，唔係嗰啲所有政策咧，唔係以大眾嘅利益為依歸咧，而係某一撮人、某一啲局部界別嘅一啲嘅利益咧。咁所以咧，我哋睇到喺呢個咁樣嘅所謂精英壟斷強政勵治呢個咁樣嘅管治嘅方式底下咧，我哋成個香港嘅嗰個公民權咧，其實未發展得好全面。而家成日講好多話我哋好着重民意㗎咁。我哋睇嚟咧，其實嗰啲所謂着重民意去諮詢大家嘅意見咧，一啲手法咧，其實只不過咧係我諗係啲所謂政治化妝師嘅一啲嘅公關嘅手段，多過咧係一啲嘅實際係尋求翻我哋嘅一啲嘅民主同埋一啲嘅政治嘅共識。咁所以咧喺呢個咁樣嘅社會嘅政治嘅氛圍底下咧，究竟對我哋啱啱剛才我哋講過中央機制嘅發展有一啲乜嘢嘅影響咧？喺條裏我想列出有幾點。第一，我哋所謂中央機制，我自己咧喺度就睇，其實一直咧我哋嚟睇咧就係多啲係講婦女事務委員會嘅。咁但係咧，其實喺香港嘅情況嚟講呢個平等機會委員會咧，我哋都會睇佢為一個中央機制，因為佢都係一個
去處理一啲有關性別嘅一啲嘅事務啦。咁呢兩個架構咧，因為剛才蔡寶婷都有介紹我都係新婦女協進會嘅成員啦。咁喺新婦女協進會入邊咧，其實我哋有一個叫做係婦女事務監察小組。過去呢10幾年咧，都一直咧係關注緊呢兩個架構嘅呢個工作。咁做咗好多研究，一路追蹤佢哋做緊啲乜嘢。咁我哋咧都做咗一啲嘅資料搜集研究，睇到咧其實有幾個大嘅問題。嗱，啱啱講嘅第一點就係呢個，佢其實咧喺個方向上面咧已經係轉趨保守啦。平機會喺初頭成立嘅時候咧，佢哋有一個使命嘅，嗰個使命咧佢就寫係推動男女之間相見之間有家庭崗位同埋冇家庭崗位嘅人士之間咧嘅機會平等，而透過立法、行政措施同埋公民教育，呢個文字打出嚟，消除對性別、婚姻狀況、懷孕、殘疾同埋家庭崗位歧視，消除呢啲性騷擾同埋殘疾人士嘅騷擾同埋中傷。嗱，呢個咧係平機會初成立嘅時候咧，佢哋寫出嚟嘅使命嘅。05年佢哋有修訂，佢修訂個使命係點咧？佢寫係執行呢個反歧視法例，包括而家現時有3條法例啦，大家可能都會知道啦，性別歧視條例、殘疾歧視條例同埋家庭崗位歧視條例。咁佢哋覺得咧，佢哋嘅責任咧就係提高社會人士對多元化同埋平等機會嘅認識、理解、接納，同埋透過教育途徑咧去防止歧視，然後就呢個歧視咧提出申訴。好啦，聽落去有咩唔同啊？大家睇唔睇到有咩唔同啊？同之前原先定嗰個嘅使命嚇？推動男女之間、相見之間、家庭崗位冇家庭崗位嘅人士嘅之間嘅機會平等嚇。至少有公民教育嚇？佢冇喺公民教育嗰度做多啲嘅。冇喺公民教育。因為我睇到你話透過立法、行政措施同埋公民教育啊。咁你而家立咗幾條咁樣嘅憲制教育嘅？嗱，佢咧後期05年咧，佢就話。